今日咧收到個信息，喺我哋金色果嶺呢邊咧有個大戶型嘅122方嘅單位，東南方向嘅，佢個裝修話好靚喎，咁我哋一齊上去參觀下啦。Hello， 咁而家咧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啦，咁呢個單位咧係122平方嘅，有4房改成3房2衛嘅一戶型，咁其中我身後嘅呢個客廳咧就係有其中一間房 book 咗之後咧，形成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客廳嘅，咁我哋一齊去參觀下啦。哇！一入門就感覺非常之有氛圍感㗎，無柱燈嘅設計同埋懸浮吊頂非常之吸引。乾濕分離嘅大廚房，天然氣都入戶㗎啦，餐台凳都齊全㗎啦。平時仲可以約3-5個朋友上嚟 hea 下。嗱，呢度就係富貴東南向啦，主要景觀就睇我哋來園林嘅，有湖景啦，綠色豌豆，非常養眼㗎。陽台都設計埋一個一門斗頂嘅儲物櫃。再睇返我哋嘅大客廳，是但喺屋企影2張都可以出片啦。2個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㗎，3間房都係咁細正㗎，而且全部都搭配咗海爾空調。咁我哋只需要增加衣櫃啦，同埋床啦，咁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哇，確實呢個單位真係好靚喎，好有氛圍感啊！你鍾唔鍾意啊？關注文君帶你睇靚盤。